我真係乾咗好多嘅。我都想買喎呢下。I don't know what you did with this, but it's just 好正，都好靚喎，但係真係好靚，好靚，完全目光都去晒你度咯。Hi，大家好，我係 J， 我係 Minnie， 歡迎翻到我哋嘅 channel。新年快樂！今年咧，我哋呢嘅呢一個馬年啊，咁我哋 horse， 呢係佢個聲嚟㗎。OK， 就係咧，我哋希望應承大家每2個月做一次嘅 favorite video， 係啦，咁所以我哋事不宜遲，開始我哋今年第一個1至2月。我的最愛，你先啦。我先啦 ，OK， 咁咧，首先咧，我想同大家 share 嘅咧，就係我真係，但我可唔可以公開我哋嘅年齡嘅秘密啊？今年我成日都公開過啦，已經。大家睇咗咁多年，俾人哋話我哋似30歲，終於今年都真係30啦！咁多年嚟咧，我覺得最緊要對我嚟講嘅一個護膚嘅步驟咧，其實係呢一個嘅防曬嘅。其實因為我好敏感啦，同埋玫瑰痤瘡啦，係都非常之影響我個皮膚狀態嘅一樣嘢啦。所以今次同大家 share 第一個 favorite 嘅產品咧，就係我最愛嘅防曬 product。呢一個咧就係 Supergoop 嘅呢一個 Every Single Face 嘅呢一個 Watery Lotion。咁我最中意佢嘅地方咧，就係佢係超級之唔黏粒。佢咁出名咧有佢嘅原因嘅，因為咧佢搽出嚟咧係非常滋潤啦，同埋水狀啦，同埋好容易推開啦。佢唔會有呢個泛白嘅情況出現啦。你搽完佢之後，好似搽多咗一浸 moisturizer， 同埋非常之容易 blend 開，係一啲都唔甩。佢又唔會搶乾你水分嗰一隻。你有啲防曬你即係要搽乾㗎嘛。係啊，同埋佢唔會令到你好似上面多咗層膜咁樣，係只不過好似搽咗一個好容易吸收嘅個 moisturizer 喺上面，不停回購，再回購。我諗我用過呢一個咧 over 有10個以上啦。其實我想講咧，我用過佢個身體防曬你俾我用過，我都覺得好正。我哋平時咧成日用喺塊面就咁用貴，但係新嗰啲就買平。其實真係絕對唔好。我哋過咗呢個年齡咧，即係個身都唔好亂咁搽嘢咯。係啊，同埋你嘅皮膚係你最大嘅內臟嚟嘅，同埋佢呢個係內臟最大器官，最大嘅內臟。咁咧，同埋佢呢個咧非常之 waterproof 嘅，所以你去游水啊、去沙灘啊，所有嘢 this is perfectly fine。SPF 50 PA 4個加。最後一樣我想講嘅就係、女人唔用防曬 cannot 就係咁完，多謝，拜拜。既然你由底妝開始講起咧，我講下我最近好中意用嘅一個 foundation，Shiseido 嘅 Refito Essence Skin Glow。資生堂啊，好耐冇見過你咯。係咪啊？我已經好耐冇買過粉底液啦，因為都想用完先再買，用完之後或者真係聽到啲好正嘅先買啦。呢一支咧，我真係睇到好多人推介嘅情況底下咧，我就去咗個專櫃度。哇！佢好多隻色嘅喎，即係我而家呢個係140啦，有好多人問我用咩色，做到嗰種好自然嘅水光感。但係我想講水光感同油膩感係兩件事嚟。佢真係做到嗰種韓妹咧，即係上鏡好飽滿、好水光咁啊！你一推開佢咧，你就會 feel 到㗎啦。佢即刻喺你個面上面落咗一層水光 filter， 係真係有令立立咗咯，成個手。係啊，所以當我平時譬如拍嘢嘅時候要上鏡啦，要展示翻個皮膚嘅順滑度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好幫得我手咯。你睇落去好似好水潤咁，但係佢有相對嘅 coverage。係咪？但係佢又唔會好厚。但係佢真係好透薄嘅。我本身個底咧就上咗 Clé de Peau 嗰隻條狀嘅粉底液嘅，即係 for 你成個 skin 係好好嘅，即係。但係如果你要上鏡，好似我而家拍片，你就想有個靚嘅光澤感，我就加多佢一層，即係代表其實佢 top up 同埋 build up 咧，佢都係可以嘅。同埋我覺得佢氧化都唔嚴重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嘢注意就係咧，我覺得一定個皮膚要保好濕先用佢。始終佢都係一個粉底液，就唔同我平時用開嗰啲係護膚品粉底。佢呢個係真係一個粉底咁樣樣咯。呢個咧我係推薦我哋亞洲嘅女仔使用嘅，因為我覺得佢同香港嘅天氣都夾嘅，即係潮濕都夾。係啦，即使有潮濕嘅日子咧，佢都仲係保持嗰種水光，唔係油光咁。當然，我覺得局部定妝都好緊要嘅，就係咁樣樣啦。潤光感啊！水啊！水光感 ，whatever。Thanks。係啦，咁你就話局部定妝啦嚇，咁我就幫你哋諗埋局部定妝買啲咩啦，好唔好？咁我呢個咧真係哇 ！Lately I've been so obsessed。呢一個咧就係 Hourglass 嘅呢一個 Vanish Airbrush Press Powder。咁我同我個朋友咧去泰國音樂節嘅時候，佢話
Minnie，you need to try this 咁樣。跟住我係試咗之後，我係 like 有料，有料。佢呢個入邊咧都有佢自己嘅呢個 pot 啦，咁都係佢呢個粉咧係非常之咁細滑啦，同埋我每次咧，譬如話喺我鼻邊啊、皮膚呢啲位置咧，除咗出油之外咧，我啲毛孔會顯翻出嚟嘅，去到夜啲嘅時候，你一用呢個一補咧，佢就好似即刻你再上翻咗粉咁樣啦，即刻落咗個磨皮 filter 啦，係啦，但係又唔係好厚嗰隻喎。我而家揀咗呢個咧係 translucent 嘅顏色嚟嘅。我見到你三角位同埋鼻邊咧，啱啱咁樣印兩印啦，啲毛孔都有啲消失咗。係啊，即刻遮翻住咗啲毛孔，同埋係有一種磨砂嘅效果咁樣捽一捽咧，你摸上去，哇！超級薄同埋超絲滑，係，所以呢一個係我真係極度推介啦。同埋我覺得有好多呢啲專櫃品牌都中意整到佢好高貴，令到個盒好重啦。佢唔重啊，咁大盒都。佢咁大盒，但係都好輕，即係我覺得係咪聽到佢好似一個好無聊嘅嘢咁啦？但係有時我真係而家帶好多嘢出街咧，我想個袋唔好咁重，帶出街都係 very good。同埋最緊要係靚翻，最緊要靚。其實最緊要靚翻，呢個先係重點。OK。講起靚咧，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將靚上加靚嘅，就係呢個 con 啊！呢個咧係 Revia 嘅 One Day Con。其實我都唔係成日戴嘅，我都係可能上鏡或者出街要去到最靚，要 maximize 你個靚。你而家係咪戴緊呢副？係，而家仲唔係要 maximize？妖，佢真係好靚啊！今日。即係完全目光都去晒你度啦。平時圍住有翻個黑框嗰啲咧，就會令到你 doll like 啲公仔啲啦。但係佢呢一個咧，唔係嗰啲密密實實硬淨咗嗰啲咯，係好似油咗咁樣，化啲咁樣。係咪就係咁樣中意佢啊？佢就係出邊好油化，跟住入邊有少少啡咁樣樣啦。佢真係都幾水潤嘅。我真係如果戴一整晚咁咧，都會頂得順咯。人越大咧，真係覺得好快戴 con 都會好乾。記住，大家買斷貨 Revia 嘅一日 con 黑面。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兩個互銷大家嘅產品。係啊，其實我覺得我哋兩個喺埋一齊，真係有一個習慣咧，就係會係咁喺度 sell 翻大家點解要買啊，點解要用一啲嘢。好多嘢都一樣。係啊，呢一個梳咧係我首先上網見到人哋介紹，我就覺得喂 Minnie 咧可以試下，因為我覺得咧有陣時你要養生啊、養髮呢啲，你唔將佢融入去你個生活入邊，其實係好似好夾硬要去做呢樣嘢。但係如果你用一個梳，你日日都要梳頭㗎啦，但係你又可以用埋佢有一個養髮生髮嘅功能嘅話，咁何樂而不為咧？同埋最緊要嘅一樣嘢咧，係 you bring it with you everywhere。因為佢呢一個係我真係試過屋企嘅家用嘅呢一啲有 LED 嘅梳，最輕最方便嘅一個咯。呢個梳咧就係 Foreo 出嘅，呢個品牌大家冇可能冇聽過㗎啦，因為佢哋嘅洗面機簡直係全部女仔都人手一部㗎啦，基本上。我10幾年前英國讀書嘅時候，第一部就係英國買，係啊 OG， 仲長命過我哋個 career 啊！10幾年前我哋啱啱出嚟扮靚嘅時候，佢已經喺度啦。咁我哋而家一人一個呢一個咧就係 Foreo 嘅 Flip Play，咁 obviously 佢可以 flip 嚟 flip 去咁樣，即係呢個佢個名嘅來源啦。除咗輕便之外咧，我個 favorite part about 佢就係佢係乾濕兩用嘅，解棘啊還需係零日。乾濕兩用即係代表佢係100% 防水啦。係啦，冇錯啦。因為咧，我真係發現按摩頭皮係我甩咗咁多年頭髮以嚟咧，最有幫助呢個血液循環嘅一個方法嚟嘅。你沖涼嘅時候，有時搽完呢啲嘅洗頭水咧，我係會用埋佢一度喺度按摩我個頭皮咁樣去梳添嘅。正喎！係啊，其實你唔需要喺濕住嘅，但我只不過有洗頭水嘅時候覺得爽啲啫嘛。咁除咗係有呢一個嘅紅光咧，佢仲有呢一個嘅嘟藍光同埋呢一個嘅嘟綠光。紅光咧就係幫你激活頭皮嘅毛囊啦，等你可以生多啲頭髮，或者本身嘅頭髮都變得更加健康。所以你唔一定係有脫髮問題先去用呢個梳嘅。除咗係你個頭皮啊，佢係可以強壯埋你啲頭髮添㗎，可以 strengthen 你啲頭髮，令到佢冇咁肉。唔係，我真係咧平時咧梳完就會咁樣卡喺度，跟住就化陣妝，跟住就會咁樣放住個梳喺個頭度。咁佢即係可以吸收下啲紅光嘛。佢呢個齒其實係梳得頭皮好舒服咧，佢係所以攞佢嚟做按摩 very good 可以長期咁樣放喺個頭上面。係啊，咁同埋咧，佢真係可以令到你啲頭髮咧強硬啲，冇咁容易斷啊，睇落去就會厚把啲咯。同埋綠光咧就可以幫你令到成個頭皮嘅循環咧都變得更加好啦。但係如果你本身都係偏向
向油油性嘅頭啊頭皮咧， which 就 is 用 me 藍光啦。藍光咧就可以幫你控制翻呢一個嘅油脂嘅分泌啦，咁令到啲毛孔咧就唔好積住啲油。其實咧你啲頭髮咧佢油喺入邊咧係真係除咗睇落去立啲核突啲之餘咧，會令到你個毛囊冇咁健康咧，就令到啲頭髮唔可以咁快健康咁樣生長。所以其實控制佢個油脂都係非常之緊要嘅一個 step。同埋如果你有頭瘡問題或者頭皮發炎嘅話咧，其實多啲用藍光咧都可以幫到你頭皮做到一個殺菌消炎嘅動作。咁所以呢一個梳講緊幾百蚊，你又可以梳到靚個頭，然之後梳靚個頭皮之餘，仲可以生多啲頭髮，唔燒你哋買我真係唔係叫 JM 咯。 Just get it, girl. Just get it. 除咗中意護燒咧，我哋好中意一試到尾嘅。只要嗰個品牌深得我哋心嘅話咧，就會想試晒佢全部嘢啦。Legit 化妝品又係，就算家用美容儀就是其實呢一啲嘅 LED 燈嘅美容儀，我哋都試過好多㗎啦。好多，我起碼試過5部、6部。 6部，哇！係啊，我都試過好幾部，都有試過。講真，其實我哋兩個都好 buy 光療嘅，因為我哋兩個都係受益者啦。Minnie 係連屋企嘅座台燈都會係一個光療，令到佢個心情放鬆。係 infrared therapy，佢真係好 buy 呢樣嘢啦。I do。influence 到我自己都好堅持用。因為我好中意睇外國嗰啲叫 longevity health 嘅醫生講嘅嘢，而真係有好多醫生係有講過呢一個嘅 red light therapy 咧係真係有好多好嘅 effect 嘅。醫學上嚟講咧，有8種光對於我哋都有唔同嘅好處，所以今次咧我哋就試埋呢一個 Foreo 出嘅 FAQ202 彩光面罩啦。咁呢個彩光面罩咧，其實係 Foreo 佢哋嘅醫學 line 嚟嘅，佢呢個 FAQ line。佢 caught my eye 嘅一樣嘢就係佢真係我試過入邊最多個唔同顏色、唔同嘅 function 嘅一個面罩嚟嘅，真係有8個燈俾你揀。佢吸引到我嘅咧，即係佢介乎我中意嘅硬罩有嘅嗰種覆蓋性同距離感啦，又有嗰種軟罩上面嘅輕身同埋貼面嘅感覺喎。其實佢本身個材質咧係咁樣軟膠式 silicone 嚟嘅，係啦，佢係好輕身啦，上到面冇乜負擔啦。就算你帶去旅行用都唔需要再額外帶個 charger 咁樣啦。而且佢咁樣透明咧，就比起有好多硬殼形式嘅呢啲 LED 面罩，個感覺就冇咁幽閉恐懼症咯。At least 佢留翻個嘴俾你食嘢啊，即係如果想飲嘢咁你都仲有個嘴喺呢度，係。同埋咧，我個人呢個眼睛係比較敏感嘅，完全唔會咧同你個眼睛咧係 in contact 嘅。佢係真係同個面咧係有翻少少嘅距離啦，同埋佢後面嗰個帶咧要較鬆緊咧，都係非常容易，好似泳鏡咁樣嘅啫。你睇下，如果我唔開燈咧 ，Minnie 個面型又 fit 到，我面型又 fit 到，我老公試埋都 fit 到。同埋最緊要咧係上到面，佢完全冇局促嘅感覺啊！你明唔明啊？明啊，我好中意佢啊！你啱啱新買翻去咧，你就已經可以連落 Foreo 嘅 app 洗面啦、個梳啦，同埋呢部機我都係連咗落去個 app 嗰度嘅。咁你可以喺個 app 度控制佢又得啦，或者你可以就咁直接撳佢又得。你唔好睇個光好似定咗落嚟，但係其實佢每秒鐘已經係做緊3000次嘅光脈衝啦。佢會將呢啲光咧層層滲入去你個肌膚嘅底層，從而幫我哋做到長遠嚟講嘅一個抗衰老啦，令到我哋皮膚鎮靜消炎啦。每一種光都有佢嘅特性，而且全部咧都係獲得咗 FDA 嘅認證，有效而且安全。同埋佢入邊咧有600粒嘅光速折射孔啦，就可以令到你皮膚每一寸唔同嘅地方都可以 cover 住。其實我而家咧真係見唔到啲光㗎咯。係啊，呢個都好緊要。距離捉得好好。係啊，同埋真係對光比較 sensitive 嘅人咧，就會比較中意佢多啲嘅。Obviously，我哋最中意用嘅一定係紅光㗎啦。佢呢個係有 NIR 啦，可以入到你1mm 底嘅一個真皮層嗰度啦。另外咧，我都好中意用佢個紫光同埋橙光啦。咁紫光就係做暖膚，橙光咧就係幫你做翻個透亮嘅。尤其是而家呢啲咧春天嘅話咧，好容易暗啞。如果你紫光、橙光咁樣輪住用嘅話，你皮膚又會細緻又透亮。最中意就係用佢個綠光啦，綠光就可以幫你抗炎啦，同埋抗紅啦。咁同埋呢一個嘅藍光咧，發炎啊有痘痘嘅時候都可以幫助消炎翻。咁呢啲好似我咁樣玫瑰痤瘡肌啊、敏感肌啊，又或者呢個痘痘肌嘅話，你呢兩個嘅模式咧都係非常啱你。我自己好中意攞佢嚟抗紋嘅，覺得眼底啦、口周老化呢啲問題咧，都好似真係又俾佢控制咗咁樣。真係一度行，超推薦。啊個梳都勁啊！你自己揀邊個啦。但係如果你兩個都想要嘅話，知唔知點解可以啊？因為我哋有個 discount code 俾你啊嘛，有 discount code 就係折上就再折，咁你就真係太折上再折，你可以一路戴住呢個，一路個頭又喺度，哇幾爽啊！記住用翻我哋嘅 discount code JADEMIN30就可以即刻30% off。
毛就雞啦。下一個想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係我最近好愛啊，用到見唔見到佢已經紅溜溜嘅呢一個 concealer。呢個咧就係 Kosas 嘅，唔知大家經過 Sephora 咧有冇見到佢成日有啲非常之年輕貌美嘅外國 model 喺門口度搽緊嘅，就係呢一個嘅品牌啦。Sure 嘛？sorry，都係嘅，我哋都 borderline Gen Z 嘅。OK， borderline 30歲，我唔想再聽。OK， 我哋係 borderline Gen Z。有 Anyway， 好靚啊！你真係。咁點解我咁中意呢個嘅 concealer 咧？因為雖然佢頭先叫我唔好講，但我始終發現我嘅皮膚隨住我嘅年紀更加 mature 咧，我真係乾咗好多嘅。我係晏晝搽完，夜晚嘅時候我嘅眼底就會開始有啲乾紋出現 ，which I don't love。所以一個 concealer 咧夠唔夠保濕變到更加緊要。佢嘅質地咧就係比較水潤少少，同時間咧都係高 coverage 嘅。咁我就覺得攞嚟遮呢個嘅眼底咧係好 perfect 嘅。咁我而家呢個滑喎，係同埋而家佢係淺色少少。因為我平時中意眼底咧係打亮翻啲嘅，所以呢一個嘅 concealer 我係非常之咁推介。Mimi 你用咩色㗎？That's a really good question。我用 1.5C 做提亮係非常之一支棒，同埋真係唔使驚佢會變乾。咁你講提亮咧，我就講修容啦，即係好夾啊！調轉晒，明明本身我中意講提亮，但係真係好少可以揾到一隻我自己好中意用嘅修容膏。呢一個咧係 Red Chamber 嘅藍木顏色啦。呢一個顏色咧，佢係一個偏灰嘅一個啡色啦。其實咧，我全面最中意 contour 咧，就係我個鼻啦。最近，因為我發現咧，原來平時上咗粉底之後咧，就算本身你個鼻係高嘅，但係你上咗粉底都會變咗，係啦，冇平翻。你畫翻佢出嚟咧，成個人真係精緻好多。咁而呢一個咧就好啱我呢啲唔係話好有心機去做呢一樣嘢，但係 What do you think so？ 我係取巧型， Okay. 我係 C 型直，係跟住糊住個鼻頭，咁就已經係有放 effort 落去啦。都係啊，好噶啦，已經覺得自己。咁點解呢一隻我咁推薦咧？就係因為佢呢個膏狀咧，佢係一個會 set 嘅一個膏狀，即係你唔需要額外定妝咧，佢自己本身你俾可能10秒、20秒，佢已經會 set 咗呢一個陰影喺你個鼻嗰度啦。咁所以佢就唔會咁容易甩色啦，同埋佢係一個多用途嘅膏嚟嘅。變相其實你唔係就係用嚟做鼻影啊，咁當然呢啲陰影你都可以做啦，做一個眼影嘅打底咯。用咗佢之後咧，真係成個眼係消腫嘅程度係好好啊，佢做得做一個打底就 perfect。專用。Konnichiwa，跟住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日本嘅品牌。係幾年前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入咗呢個專櫃 counter，已經覺得哇！因為佢啲美妝產品咧都真係幾靚。Suki 最出眾嘅當然係佢嘅底妝產品啦，但係今次我試咗佢嘅呢個 eye shadow 咧，我都有啲一試愛上嘅感覺。呢個就係我最近用得最多嘅一個眼影啦。咁呢個就 Signature Color Eyes 15號嘅 Beginner 又好 Advanced 又好，呢4個嘅顏色咧都係非常之容易用到嘅。佢係一個深啡色少少㗎啦，然後跟住亦都有珠光嘅白色啦，同埋有呢兩個咧奶茶咁樣嘅淺啡色咧，係我覺得最近我都係好愛嘅一個顏色嚟。我將佢哋全部 mix and match 或者 smoky eyes 嘅時候用多啲呢個嘅啡色咧，都係4個非常之容易配搭嘅大地色。佢嘅 pigmentation is insane， 係 buttery 咯，我會形容佢嘅 texture 係。同埋即使咧佢呢個係有非常之多嘅閃粉，有 glitter 喺入邊咧，你捽咗落去咧，佢都唔會變到周圍飛晒出嚟，而上到手指嘅時候咧，都係真係見到啲閃粉 glide on 緊，見唔見到我隻手？你睇個眼影盤幾乾淨，你就知道佢真係唔飛粉咯。係啊，呢個真係。哇！我都想買喎呢下 Mimi 變靚之秘密。唔係呢個真係好靚，我覺得大家如果你經過 Suki 你去捽下咧，你都會。如果你經過 Suki， 我可唔可以好想帶佢翻嚟我？你 OK， 唉，俾你攞去啦。我多謝。唔係，你仲無縫接軌啊！跟住就到胭脂，呢個 Hourglass 嘅胭脂，我送咗俾你，你有冇用啊？日用夜用，我今日都係用緊嘅 Hello， 今日都用緊嘅 Hello Sublime Flush， 聽佢個名 Flush， 即係你叫紅粉飛飛自然發出嚟嘅嗰種 kawaii 嘅青春可愛粉色，似係咧喺一個黃昏嘅地方，如果揾一個 date，and then 你飲一杯白酒，跟住有少少佢講笑話，傾你咁樣嘅時候就係呢一個色，嗰種色啦，就係呢個就係有兩下，係，anyways。
呢一個咧其實喺專櫃已經有好耐㗎啦，但係最近真係覺得佢用途多多啦。你睇我咧而家將佢擺喺我個嘴唇側邊咧，我想講你上次講講完之後，我成個 feed 都係啲韓妹喺度講緊點樣做因為呢個都係珍姐教我啦，我覺得佢做完之後真係有嗰種純線即係霧化嘅感覺，同埋佢有輕微少少嘅珠光咧。如果你上面嘅時候，其實你連 highlight 嚟到慳翻，因為佢嗰種真係好自然、好通透啦做到。然之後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如果你買佢嘅時候咧，因為佢係一個 marble cheesecake 咁樣嘅，所以咧你真係要用心叫佢攞多2-3個俾你揀下，因為對唔住啊，專櫃嘅姐姐，真係因為佢本身咧有啲橙同埋粉紅同埋紫，聞得好靚咧，你出到嚟先會越靚咯。因為我有時覺得齋搽呢個 coral 胭脂咧，個人就會有少少橙黃嘅感覺，但係呢個係就係帶咗佢嗰少少嘅紫 undertone 喺上面，佢上咗面真係就變咗嗰個 flush 咯。其實我本身用胭脂咧已經唔會淨係用一隻顏色㗎啦，你多數都會幾種胭脂，可能液態加粉咁去有個層次，因為我覺得胭脂其實佔我哋塊面好大嘅一個部分。既然係咁，不如我哋一盤過，呢個就做到啦。最後我想同大家 share 唇部嘅產品，我真係好難淨係揀一樣，所以求下大家俾我講2樣。聽聽咁呢2個咧都係韓國嘅品牌嚟嘅，呢一個咧就係 Heart%，咁呢個咧香港我唔知道有冇得買到啦，但係咁呢個係啦，咁你 Olive Young 咧係可以買到嘅。冰冰，我都中意佢啊！呢個都係真介紹嘅，即係講真，其實每次 Jen 介紹嘅一啲嘅產品咧，this girl really spend 好多時間去 research 呢啲嘢，跟佢買嘅嘢係真係超級無敵冇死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唇筆嚟嘅，咁我咧就中意一個比較深色少少，我都有佢而家手上面呢支，佢呢支咧就係 nude 啲嘅顏色 natural 啲，我呢個就係 brick rose，我呢個係 dry rose。係啦，咁點解我會揀 brick rose 咧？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嘅唇色咧都係偏玫紅色少少嘅，咁所以喺我個嘴上面咧用佢就會比較自然啲啦。但係如果我想有一個唇感出啲係好似一個漸變唇嘅顏色咧，我通常都會用佢呢一個嘅。呢個其實就係好 nude 啲咯。跟住想介紹嘅呢2個，我想搽呢個 nude lipstick 咧，我通常就會襯呢一個嘅。係。咁我想搽啲深紅少少啲嘅顏色咧，我就會襯呢一個嘅 brick rose。佢個筆頭咧係可以扭出嚟先啦，首先。係。咁同埋咧，我咧唔係就咁攞嚟框實咗佢，所以佢尖唔尖對我嚟講唔係最重要，但係佢容唔容易去 blend 開對我嚟講就係最緊要啦。blend 開嘅時候你唔係捽走咗佢咯，佢只係霧化咗喺你個嘴邊嗰度，咁就可以嚟做霧化術。其實你知唔知咧，令到個嘴咧睇落去豐滿啲，但係同時間又唔係硬咗喺度，好似歐美風太誇張嗰種。係真係，我覺得有令到個五官好睇咗嘅，因為你個嘴順眼好多，係啊，即係同埋你係個鼻睇落又係細啲啊，跟住你塊面睇落又係細啲啊。其實你因為你霧化咗之後咧，你好似同所有其他妝都係融為一體，呢度有霧化個邊，跟住呢度有霧化個邊，再融合落個嘴，就變咗唔會搭咗一個 filter 落個面嗰度，就變咗做 soft matching。所以呢個韓國化妝嘅技巧其實我都幾 into 咯。咁跟住另外呢個咧就係 Jungseolmu 嘅呢一個嘅。我點樣形容佢咧？佢亦係有唇膏嘅上色度，但係佢搽出嚟咧係非常之潤澤嘅一個 gloss，就係我最愛佢嘅地方。同埋最緊要咧係佢唔會好厚同埋黐粒粒，咁同埋佢有一個金屬嘅一個 applicator 喺上面嘅。見唔見到？同埋佢隻色都好現咯，個人真係。係啊，佢係非常之咁上色啦。啦啦，啦啦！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呢個品牌咧？其實佢係其中一個韓國最 hit 最 OG 嘅化妝師嘅品牌。好多年前我已經好中意佢哋嘅 concealer 啊，同埋佢嗰啲掃。而家佢越出越多嘅彩妝產品啦。呢一個個唇膏 I am obsessed。如果我睇咧，我真係覺得佢係有嗰種似厚，但係望落去好薄。係就係 I don't know what you did with this, but it's just 好正。係我而家搽咗上去，我其中一個最中意就係 Coco Mocha。另外嗰隻咧係 Rose Dose，咁通常咧我就會將呢個深色少少嘅咧搽喺個中間嗰度 ，mix and match。到我燒嚟啦，撈吉大。屌，你2個越嚟越靚，點樣拍落去啊啲片？最後咧，我都有啲唇膏想同你介紹一下，其實 specially 介紹俾你嘅。Oh me? For you. For me. For you. For me. Okay, fine. 呢支唇膏咧，你見唔見到啊？唔係我平時會買嘅色嚟㗎。好靚喎！但真係好靚，好靚。
係玉桂嘅顏色啊！係我一路尋尋覓覓一支 nude 嘅顏色嘅唇膏，但係我覺得我自己本身個皮咧係黃底嘅，所以我成日覺得一 nude 咧就好冇精神個樣，但係咧又覺得有陣時啲妝如果嚟嚟去去都係化嗰啲玫紅色嗰啲唇咧，又好似冇乜變化啦，咁啊悶啦，咁所以有陣時都想化啲出到嚟有氣場又有氣質嘅唇咧，我覺得呢一隻色係好啱大家。佢係嗰種奶茶底嘅顏色啦，但係上面又不失一種士多啤梨奶咁樣樣啦，我唔識點樣形容佢。玉桂 Pink Crossover 奶茶底係好啱好，即係如果你想去撈 down 你個妝嘅話咧，要撈打，要撈 down 佢。有陣時你隻眼啊或者胭脂已經成為咗重點，你個唇冇咁重點嘅時候，呢一個咧係俾你好氣色，但係又有種氣場感喺度嘅。係真係好好氣色㗎嚟㗎，咁樣係真係。同啱啱 Minnie 介紹呢個 June Moon 呢個咧，即係如果用呢個做 top 再靚啲咯，呢個就係咁樣嘅顏色，佢完全將所有嘅唇紋隱形咯。I know，因為我有補搽咗呢個喺上面，所以你見到我而家變咗 rose 咁樣。我就係呢兩支。哇！咁快就介紹晒1、2月我哋嘅 favorites product，全部都係咧我哋最近覺得最正嘅產品，我覺得大家可以抄低我哋個 list，即刻去買啦。Retail therapy 都好開心㗎嘛，同埋我將佢 invest 翻落自己度，即係打扮靚靚，係咪先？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一個 video 嘅產品咧，就可以 like 下我哋或者 comment 話俾我哋聽，你覺得正嘅嘢，我哋都可以即刻去試下。記得可以 check 翻 info box，我哋會擺晒啲資料啦，同埋一啲優惠碼俾你哋用嘅。Don't miss out，我哋喺下一條 favorites video 再見。拜拜。